你係咪都係咁？日頭攰到眼都睜唔開，夜晚瞓落張床，腦袋就好清醒。明明身體攰到爆，心入邊仲喺度碌緊啲無謂嘢。今晚就同你分享一招哈佛博士都認證嘅秒速入睡呼吸法，只需要1分鐘，成個人即刻鬆晒，包你瞓到隔籬打鼻鼾都聽唔到。就係478呼吸法，用鼻吸氣，心裏邊數住4秒，跟住閉氣7秒，慢慢用個口呼出嚟8秒，重複咁做幾次，唔單止個人放鬆晒，仲連壓力都會慢慢走埋，瞓覺都會心碎啲。呢個方法唔止係幫你瞓覺，仲可以長期對身體健康、心靈都超有益。真心想你 feel 到咩叫做由內到外嘅平靜。試完記得留言同我哋分享下，share 埋呢條片俾你身邊成日失眠嘅朋友，等我哋一齊健康瞓覺，身心都 happy 啦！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